望鏡頭。喂，望鏡頭得唔得？你可唔可以你抱得佢好啲啊？唔得啊！佢已經抓住咗我。喂，幫手啦，幫手啦。好，咁你一係落地，我再抱抱。有啦。好，大家。好。咦，眨眼。Hello，入嚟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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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喂，人嚟啊喂，人嚟啊喂 ！Hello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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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，呢個係我哋嘅吉祥物，吉祥物。喂 ，Hello，好，叫阿吉祥物。哦，叫阿吉，喂，你分享喎。好啊。係啊，分享同埋置頂條 link 啊，置頂條 link 啊，置頂條 link。好多毛啊！係好多毛，好多毛啊！喂 ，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星期日啦。今個月嘅第二次直播，因為我哋而家大家如果睇開咧，都知我哋開始唔同咗方法啦。月頭咧就係訂貨，月中咧唔係，第二次咧就直播，第三次咧都冇乜就係冇乜 pattern 嘅，其實都盡量啦。第三次我哋就係拍片，係啦。第四次咧就係今日啦，又變翻直播。咦？隔離嗰度笑啊個 BB，見到隻貓咁樣玩，係啦。咁啊，啱啱自己頂條 link 啦。咁啊，希望大家幫我哋分享啦，多啲人睇。雖然我哋咧係好多人咧，唔係睇直播嘅，係睇重播嘅，仲要係睇咩咧？睇下 Cookie 好用心機嗰段1分鐘係咪？差唔多。係啦，1分鐘嘅剪輯喎。因為嗰個1分鐘剪輯咧，我見到個 view 數係勁多嘅，所以好犀利。而家大家都可能真係速食，所以冇辦法。好，呢個我暫時放棄佢先嚇，因為有一個要出現嘅，因為佢妒忌嘅。喂 ，Hello， say 個 hi 啦喂。雖然你剪咗半毛嚇，因為我哋今日做直播咧唔得閒咧，就幫佢剪咗一半，剪咗啲手啫，個樣未剪，所以咧暫時都見到佢係烏嘴嘅，所以冇辦法，係咪啊？俾面下啦，係啦 ，say hello，大家好，好。咁啊，say hello啦，咁啊到我就分享啦，咁啊 Cookie 可以講住先都得。交咗個波俾你啦。係啊，係啦，今日涼翻好多喎，好彩真係。咦？阿 Leo 嚟嘅喎，好似係咪啊？我見到阿 Leo say hello 啊。係咩？啊係喎 ，hello。我見到阿 Leo，我淨係諗起我哋嚟緊好忙嘅日子啊。係喎。係啦。佢叫 Nelson 或者阿神。我中意叫你，唔知係咪口頭禪啊？好，等先啊。係啦，咁今日咧介紹下啦，今日都好多靚款啦，又有 Swarovski 啦，又有純銀啦。其中我好中意咧有條手鏈咧，大家密切留意啦，因為咧有個手工款嘅手鏈咧係非常之靚，知唔變色嘅。咁亦都係有耳環，亦係一定要睇啦，因為係一啲水晶耳環嚟嘅咁樣啦。啊頭先講到你話嚟緊嗰個禮拜，係啊，嚟緊個禮拜都要講聲嘅，就係好啦。等多啲人入嚟我就講啦，好。Hello Irene，Hello 阿 C，Hello Cammy，Hello 你好啊！入到嚟嘅朋友可以幫我哋分享出去喎。係啦，好，咁我仲啱啱好分享埋呢個。係啦，你分享埋啦，我而家都分享緊。好。因為咧，而家好多個平台咧都需要係分享先多人睇到啊。因為而家Facebook 咧好得意嘅，好多嘢沉晒底啊。我相信唔止係我哋。
因為好多咧好勁嘅平台咧都狂呼籲咧，就叫大家分享啦，叫大家俾多啲心心啦。因為係 Facebook 唔知個演，我諗係個演算法咧，而家係有啲特別，唔夠佢玩啊！有啲特別，可能你唔俾錢咧，就得唔到一啲嘢啦。係啦。咁同埋係啦，我只係講，我隔離鄰舍咧好恐怖㗎。佢話咧，而家啲 post 咧，而家啲 post 咧要起碼，哇！佢賣成4-5千蚊廣告咧，先有啲力嘅。所以哇，我話咁犀利。不過冇辦法，真係有啲唔同咗個社會。不過唔緊要，我哋其實好多支持擁躉嘅，所以多謝大家。阿 Mandy，hello，Ada，hello。誒，你開冷氣，我要閂後面喎。你一係你講住先，我幫你閂啦。係啊，你講住先。多謝 Mandy 幫我哋分享咗。一係啊，多謝晒。俾心心有用曾經好似好多年前話係俾心心係有用嘅，但係好似而家唔係好覺有咯。係啊，都唔係好覺。唔知我哋都盡做咯，可以做到啲咩？真係啊！真係咧，我發覺係 Facebook，即係可能都係想我哋俾多啲錢去賣廣告咯，所以就會出現多啲喺 Facebook 咯。因為你發覺而家可能你即係唔知大家仲有冇碌 Facebook 啦，即係都其實好難見到一啲你想睇嘅嘢，成日彈啲唔知咩嚟咁樣咯，係咯。阿 Tiffany，hello，你好啊！入到嚟嘅朋友幫我哋分享出去啊，多謝晒。係啦，有幾可以講得㗎咯喎，你講咗先。因為好多客都需要知啊，因為我哋嚟緊禮拜，我之前都預告過㗎啦，提過下啦，咁但係就而家正式咁樣再呼籲下啦，講。係啊，唔係因為最主要禮拜六咧，我哋就真係開唔到門啊，門市，因為連我哋嘅手作人咧，禮拜六都唔喺鋪頭。咁所以咧，基本上門市一定要閂。個原因係因為咧，我哋嚟緊星期六日咧就會去擺市集，即係出外擺市集啊。咁所以咧，門市係 close， 係唔開嘅。咁所以嚟緊嘅即係5月31號星期六咧，大家千祈唔好嚟觀塘嘅門市。如果你嚟咧，就即係摸門釘啦。咁所以咧就唔好嚟啊！去邊度咧？去邊啊？係我哋咧就會移師我哋嘅生意咧，就去咗呢個將軍澳、南塘澳、係啦。咁啊應該咧，如果住將軍澳嘅居民咧，或者係觀塘咧，你哋都可以過嚟啦，或者甚至乎咧喺北角線嘅都可以搭地鐵過嚟啦。喺將軍澳站落車，咁啊出口咧就應該係叫做將軍澳中心，係冇錯，我記得嘅，因為我都話晒住個將軍澳10幾20年，係啦，將軍澳中心出，咁佢一出咧就應該係咩3期咧？天晉。係天晉3期，嗰度一路去咧，去到一個好好嘅環境嘅海旁咧，隔離就會見到一個市集㗎啦。咁個室內嘅市集嚟嘅。咁今次咧，我哋就破天荒喺嗰度出現，因為我哋從來都唔會出現市集，因為係我哋未擺過市集嘅。未擺過市集，因為我哋嘅 arrangement 係相當之複雜啊。尤其是而家我哋要安頓咗個 B 啦，安頓咗隻貓啦，安頓咗隻狗啦，咁我哋先可以2個 release 出嚟去市集咧見面啦，或者可以去識多啲大家隔離左右嘅手作人啊，咁啊甚至乎因為今次嘅搞手係Cookie 個好朋友，咁所以我哋一定要去支持㗎啦。咁所以我哋禮拜六日嚟緊，我哋就會喺將軍澳出現。禮拜六日係你話係咩？6日。我6日係啦，禮拜6日。所以大家如果將軍澳嘅街坊入少少啦，入少少嗰啲，總之沿住北角線成條將軍澳線嘅都可以過嚟啦嚇。嗱咁就係嚟緊禮拜6日，即係31號同埋1號嘅11點至到7點鐘，我哋都會喺度嘅。咁喺個市集度嘅，咁不妨過嚟同我哋傾下偈，睇下嘢啦，咁又認識下其他嘅檔主啦，咁好歡迎大家過嚟同我哋傾偈嘅，就係咁。Mandy 呢個心心咧有少少分別，你應該係撳咧
我冇而家就你睇直播咧，下面有個咁佢嘅梗係知啦。係咩？俾個心都得嘅。跟住阿 Tiffany，我知你住將軍澳啊，你會過嚟啊？好啊好啊，好啊好啊好啊！啊！我哋應該阿預 Eman 話計 hello， Eman，我哋預計應該係佢寫就11點至7點，但係通常咧你知我哋啲懶人啦，咁應該冇咁準時嘅，因為我哋仲要擺低個 B 喺佢阿媽屋企，係啊，因為佢阿媽住將軍澳，所以我哋要擺低個 B 俾佢阿媽。咁跟住阿米米應該會跟住我哋嘅，米米應該會跟住我哋嘅今次，係啦。咁所以大家如果想見到米米咧，出咗個靚髮咧，咁到時過嚟啦嚇。好啊。OK，擺事就好，希望會多啲人認識我哋。都係一個都係嘅機會嚟嘅。都係嘅，因為從來我哋都好低調嘅。唔講我都唔知自己低調。係啦。好啦。好啦，唔好阻住。冇其他嘢嗱，即係講咗嚟緊市集，千祈星期六唔好上嚟門市啦。咁我亦都會再不厭其煩地喺個 page 或者喺 group 度講多次，係啦。咁仲有冇其他？如果要攞嘢，你可以唔緊要，你 WhatsApp 早少少 WhatsApp 我哋可以有 arrangement 嘅。即係如果你即係都想 urgent 攞嘢，因為禮拜六係好多人上嚟攞嘢，我哋都知。因為我哋啱啱琴日禮拜六我喺鋪頭都有成4-5個人上嚟攞嘢，咁所以我都明可能的嗰段時間上嚟。如果都係會需要禮拜六攞嘢，唔緊要 WhatsApp 我哋都可以擺喺信箱嘅。我哋觀塘門市出邊咧個門口有個信箱嘅，咁都可以攞得到你哋需要嘅嘢嘅。OK，好。咁我講嘅就應該係咁多啦，就係咁啦。係咯，咁可以。好，你等我一陣啦。哦，好都要等一等佢嘅咧。咁我又因為我唔中意 dead air 嘅，咁所以咧我會不停講嘢嘅。咁希望大家唔會悶啊嘛。都可以分享多樣嘢。好多人想揾呢條男裝，大家見到呢一條翻咗貨，我諗應該。waiting list 嗰陣時都有3條啦，3條，因為賣晒現貨之後，就有3條攞埋之後，仲有2條喺門市，一條呢條我自己嘅，仲有2條喺門市。如果中意呢個款嘅，翻咗貨啦，咁大家可以落單，係啦 ，OK， 好就係咁啦，好啊，好嗱，咁我正式介紹咧今日嘅靚款之前咧都講一講啦。一如以往都係有一個節上節優惠嘅，限時節上節優惠就係凡親今晚同埋聽日即係5月26號嘅夜晚11點59分之前去到官網度自助落單嘅話咧，都會有節上節優惠嘅，就係買滿呢啲新款滿200蚊減15蚊，如此類推嘅。如果你係 VIP 咧，折咗之後再有9折嘅；未係 VIP 嘅話咧，全張單300蚊咧都係會再有9折嘅，非常之抵買。不過只限於官網度自助落單嘅啫，同埋記得咧。登入係啦，記得登入啊！我相信咧，我想讚一讚你哋啊，因為咧之前咪話咧要改一改密碼，即係我哋嘅官網嗰度要改密碼嘅。哇，好多嘅朋友仔已經做咗呢樣嘢，係暢通無阻咁再登入翻同埋再買嘢啦。咁所以真係非常之犀利咁樣啦。好，咁就我哋開始啦。可以啊，Manny 你放心，我一定係最中意 social 嗰個嘅，所以我一定咧去隔離之後去睇下有冇啲有質素靚嘅，咁我哋都會同佢 call sofa 嘅，因為我好中意識一啲新嘅手作人，同埋係真係有心嘅，價錢亦都我覺得係合理嘅，咁希望可以揾到啦，咁到時大家可以期待一下。好啊，就係咁啦。好啦，咁就正式開始我哋今日嘅直播啦。今日好多靚款，咁就唔好行開啦。首先我介紹咗一個耳環先，呢個咧好清雅嘅一個耳環，係好有春夏氣息嘅。等我擺好啲先，春夏氣息嘅係啦。我咁快介紹呢對靚嘅呢對。係啊，呢對靚㗎。嗱，咁咧大家見到我 cap 一 cap 圖先。嗱，大家見到咧，咁係呢一款耳環咧係鴛鴦嘅，即係兩邊係唔對稱嘅，咁有一啲花圈啦，有蝴蝶啦，有心心啦，咁兩邊咧都非常之靚，
戴上去呢嗰個感覺咧係好有春夏氣息嘅。咁啊，俾大家睇下先啦。好，梳梳俾大家望望先。驚！唔好喐，唔好喐，唔好喐，乖乖地啊！好，可以再介紹下啦。上緊耳針，咁啊耳針咧嗱喺個蝴蝶嘅頂方啊，頂方後面俾大家望望先，係啦。好，咁啊睇翻前面先，因為啲，哎呀，我頭先整得唔靚啊，唔好意思，我要再擺靚少少先，因為要 cap 圖啊，Cookie 需要。Jessica，hello。Hello Jessica。一入嚟就見到呢對好靚嘅耳環啊！好，咁啊四葉草花圈心鸫鴛鴦耳環，純銀耳針嘅。咁嗱，慢慢睇翻成個構圖先啊！嗱，大家見到呢個銀色嘅底啦，咁啊有個圈圈啦，咁啊有個心心四葉草啦，咁呢邊咧有個花圈嘅銀色閃石嘅。跟住仲有一個吊鏈喺度，哇！出邊嗰個 BB 咧，大家如果聽唔聽到佢都有啲聲係咁熬啊，踩緊落去。因為佢咧其實俾我哋韞住咗嘅，所以佢係咁喺度熬緊個閘啊！喂，Hello，Gloria。Hello。Gloria 有冇睇 story 啊？我哋出咗你嗰個 story 啊，好犀利啊！好多人，你轉一轉鏡頭先，因為你可以繼續講。係啊，點解我咁講啊，Gloria？如果你見到我哋嗰個 story 咧，因為我每一次都要影相咧，多嗰啲啊，要影相我數。佢嘅意思係買得多咧，佢寄出之前咧有好多飾物擺晒喺台面度，寄出前咧影一影相。係啊，因為我都驚自己錯啊嘛。咁佢就將影相嗰張相咧擺咗上去 story 嗰度。而嗰張相咧就係阿 Gloria 你買嘅嘢。係啊，跟住好多人咧俾 like， 好犀利啊！佢話，靚嗱，介紹咗翻對耳環先啊。係啊。咁啊，四葉草咁樣一定係最大受歡迎噶啦，代表幸運啦。幫我轉係咪棘住咗啊？係啊，因為我頭先出嗰陣時都係咁。係啊，棘住咗。好 OK 啦，得啦，去翻後面嘅位置啦。佢點解呢個？係啦，啱唔係啱啦。咁啊，另外咧，閃石個女空花圈啦，呢邊咁樣啦。咁啊有心心石啦，有蝴蝶啦。呢邊都好靚啊！呢邊咧佢嗰個四葉草好靚。係啊，其實幾有夏天嘅氣息嘅呢個。個心心個藍色又靚，係啊。阿祖戴嘅方向好似跟翻佢呢邊咁樣戴好啲喎，因為隻蝴蝶咧，佢係會有少少斜嘅。係啦。啊，冇睇到，哎呀！唔緊要，最緊要你收到開心。同埋你有冇記得我提下 Cookie 㗎，叫通知你咧，嗰棵樹咧幫佢開枝散葉啊！因為好多客咧收到之後咧，唔識同佢仲唔係 massage，即係抹翻開佢嗰啲水晶啊，好靚啊！個個都話嗰棵樹。係啊，Cookie 幫 George 説明，因為咧你唔知你哋覺唔覺咧，佢講嘢，佢一緊張一講嘢咧，佢係會忽略晒啲嗰啲 object subject 嘅，即係 object 同埋 subject 個句子裏邊係冇晒嘅，咁所以咧我就要幫佢組織翻成句嘢啦。都係喺邊度睇到？而家冇咯，已經過咗24小時。係啊，過咗24小時冇咗咯。唔緊要。你可以令到有翻呢個 story 㗎，即係再買多次，咁強勁嘅量，咁強勁嘅量，因為我影相嗰時咧，隔離阿手作人都話，佢直情係個嘴係 O 咗，我話係啊，呢個係支持我哋好多次、好多年嘅。好，咁我講一講個價錢先嗱。上耳大家都我不停喺度喐，大家應該都見到啦。係。好，咁上耳兩邊唔同嘅，咁一個短啲，一個長少少啦，咁樣。好，呢個非常之大賣嘅，只需要正價98蚊，正價98蚊，佢係純銀耳針嚟嘅，純銀耳針嚟嘅。佢啲 detail 位全部都好靚，好多嘅線條唔同嘅組合而成嘅。咦？係啊，再 pose 啊！
98蚊，我 send 俾你咯，係咪？唔係，哦唔係，我以為阿 Gloria 添。唔係呢個主意都好啊，我試下先。唔係啊，我有都可以，我組織下，我試下先一個。其實有好多。係啊，好多嘅。好多都買好多嘅。係啊。不過嗰次係特別多啫。可以組織下。好，咁啊繼續咯喎，好嘛？頭先你好啊，繼續啊，我繼續講啲閒話啫，你繼續啊。係。唔係我諗起頭先阿 Cookie 介紹嗰對耳環咧，係。98蚊。係啊。好抵。其實我真係好想咧，我呢排成日睇咗好多 YouTube 咧，都訪問好多做零售嘅，跟住話好抵喎你哋啲嘢，跟住個店主就係講係啊，我哋10年都冇加過價，我哋而家爭幾個月咋，其實可以講呢一番説話。嗰對耳環，我哋10年都冇加過價，因為嗰間廠到而家我哋都有幫襯，都係呢個價位。講得未啊？講得啦，好啊唔好意思。好嗱，繼續介紹呢條頸鏈啦。呢個頸鏈咧超靚，大家見到咧係超閃，同埋呢個色彩係非常之靚嘅。中間有個水晶心心，然後圍邊仲有好多唔同顏色嘅石咁樣嘅。咁等間近鏡咧就會睇得更加清楚啦。係呢個係絲紋款。好，等我 cap 一 cap 圖先。好，近鏡俾大家睇下先。係喎，真係食咗字喎，吊鏈喺後面好靚，呢邊出唔到啊！好，我梳梳先啊！喂，呢個都好靚喎，真係唔係講笑喎。即係其實咧靚咧，包含咗佢個設計啦，包含咗佢嗰個性價比啦，所以咧，喂呢條真係得喎，真係。好，我咁樣靚啲係咪大家？好 OK，咁啊睇埋延長鏈先，兩隻色嘅。呢間廠咧其實好易認嘅，香港都有好多人買呢間廠嘅。嗱，後面佢會有個 J 字嘅，係佢嘅公司名。好，咁啊，佢有延長鏈咧，不過佢呢個係落圈圈嘅，所以咧佢係定咗位嘅延長鏈嚟嘅，好閃係嘛？啲我哋呢個 OK。咁我再近少少俾大家睇，因為最好嘅啦，而家今次搭埋咗，可以睇埋啲閃石，睇埋成個構圖。全長40至45 cm 啊，相當之冰冰啊。OK， 我等下 Cookie 戴住好啲嘅呢個。係。好，等我轉個鏡頭先。Hello， 另一位 Tiffany。同埋二玲 ，Hello。二玲汪咯。話我遲咗，唔遲。我哋呢個係第二款啫，因為頭先喺度講閒話喺度。不過放心啦，嚟緊都會好多閒話嘅。我另外個電話見到阿高陽留咗言，呢度睇唔到。係咩？呢度咯。Cookie 有講。原先紫色想放喺公司，點知老公見到中意，話要放喺屋企。其實大家真係，我想講嗰棵樹叫水晶樹定水晶擺設定係叫做？不如你講啦。唔係，休息下先。唔係嗰棵樹好多人買，咁如果淨係買咗一隻色嘅紫色，有啲咧一買係買3個，有啲買黃色，係啦，咁啊，所以大家可以繼續幫襯。嚟。好，繼續。不如你想講，你繼續講啊。冇。我做到12點唔緊要。做到12點？係啊。做到12點幾好喎！我好耐冇講嘢喎。好嗱，呢個咧銀色就係咁嘅，銀色咧中間嗰個係藍色嘅心心嚟嘅。點解讀上字好啲？係啦，藍色嘅心心幾靚。佢嘅長度係40至45啊。40至到45 cm。頭先我講咗嘅。好啊。咁等陣間會帶埋個玫瑰金色俾大家睇。如果你今日呢個銀色好似搶眼啲，係啊，因為我頭先拎上手銀色係突出啲。唔係咁當然啦，你最想買。
上埋個頸度再平一平睇下，相當之精緻嘅，好多彩晶係圍邊嘅，顏色元素都好多嘅呢個。同埋佢呢間J 啦嚇，我哋叫做 J 字頭呢間，好多耳環咧都可以襯翻呢一條頸鏈，同埋佢嘅戒指咧啲組合都好似嘅。好，戴埋個玫瑰金色，戴埋玫瑰金色。玫瑰金色都好靚，因為佢咧就係襯粉色為主嘅，粉色為主，亦都有一粒紫色嘅佢。係啦，好。好似嚟學生上堂不斷講嘅，然後俾老師話。我係老師啊，係啊。係啊，佢確實係一個老師，不過係退咗役嘅。退咗役。退咗役㗎啦。退咗役好似馬咁啊。退咗役嘅老師。好，呢個玫瑰金色。其實我同你應該都真係 I 同 E 係分得好清楚嘅，真係。我都係覺得銀色靚啲。咁唔知大家覺得係咪啊？哇！個鎖骨好出喎。唔知大家有冇嚟過即係鋪頭見過我咧？我係一個話題終結者嚟噶嘛，即係我唔係好識，我唔係好識傾偈嘅，即係即係我係好 nice 嘅，但係唔識傾偈，即係唔係好識將吹水咯。但係咧，而我老公咧係好中意吹水嘅。就係咁，唔係吹水，係溝通啫，大家溝通啫。即係一粒一突咯，就係咁樣咯。即係大家唔嚟同我傾偈，我都唔知自己原來咁中意傾偈嘅，係咯。即係我係比較內斂少少，其實係啦。但係如果有啱嘅話題，我亦都可以講好多。傾咩？傾瘦身係嘛？傾喂，係喎。嗱，其實大家見個鏡頭方面，我呢邊有冇肥到，有冇瘦到咧？因為我唔知，禮拜六上嚟有兩個客同我講，哇！點解你肥咗咁多嘅？係咪唔使餵夜奶啊？我啱啱咁幾個 cookie，禮拜五先講完我。佢係肥咗好多。我真係肥咗好多。係啊。原來唔餵夜奶係會肥嘅，咁我決定夜晚都係起身。而我瘦翻少少比之前，因為咧之前嗰排我成日去食 buffet，然後就肥咗，而家瘦翻肥咗嗰啲。好，繼續繼續咩啊？繼續介紹靚嘢。介紹嗰啲嘢手下先啦。今日我有兩件產品啦，因為我通常係最遲見到呢啲貨噶嘛。佢呢兩件產品咧，我覺得係好時尚嘅。呢件同埋嗰隻戒指。哦嗱，有型嘅。有型嘅。呢個係有型嘅啊！咁不如等陣間介紹完呢個就介紹嗰隻戒指啦。都幾襯喎。好襯。好嗱，咁啊講咗個手鐲先，咁啊我喺度 cap 咗圖先。嗱，大家都見到啦，呢個係一個咧有少少波浪形嘅手鐲嚟嘅。咁佢咧有3粒上下咁樣分佈嘅，一個係天然淡水珠3粒。哇！我想講嘅就係咧，佢用嘅天然淡水珠咧，嗰個質量係非常之高嘅。等陣間近鏡，大家就可以咧 focus 喺佢嗰個淡水珠嗰度咧，佢粒粒咧。嗱，佢係真嘅喎，佢粒粒咧嗰個無論係嗰個色澤啦、個形狀啦、大細啦，好均一、好靚嘅。咁所以呢個係一個高質嘅淡水珠嚟嘅。即係大家咧之前如果有買或者睇我哋咧，有一啲咧平啲嘅，咁就會不規則啲啊，或者有啲坑紋啊嗰啲啦。咁但係呢粒咧好唔同啦。咁你等陣間近鏡就會知道個分別啦。俾大家睇下先。好，show 一 show 俾大家睇下先。應該咁樣好啲啊！唔好意思啊，大家，營教下先，係啊，你等埋一間隻戒指咧，隻戒指我都覺得好型啊！好，應該夠 cap 嘅啦。咁啊，俾大家望一望先。咁啊，手圍咧可以16 cm 內都可以嘅，波浪形嘅淡水珠手鐲。咁啊，阿 Cookie 頭先都講，佢每一粒咧淡水珠咧都相當之圓潤啊！可以大家望一望啦，我覺得幾型格㗎呢個真係。
嗱，珍珠俾人嗰個感覺沉實啲噶嘛，但係佢配咗落呢一隻額度咧，不規則咁樣啊，波浪形咁樣啦，成件事就 modern 咗好多啦。咁啊，添上一啲華麗啊型格。OK，哎呀，好開心啊！大家今日咧，如果睇開我哋直播咧，平時咪有啲 BB 叫聲啊、嗌聲嘅，而家冇啦。佢瞓咗覺，正啊！好，好咁叫阿我咧 Cookie 入手啦。就戴起上。簡約又特別啱你啊，二玲。我隻手又有傷痕啊！你俾大家睇下，你睇下呢啊，呢啲。啲傷痕你知唔知點出現啊？大家應該做父母新手父母會出現嗰啲係嘛？狂搲阿 BB 嗰啲指力嘅幾勁啊！我就唔係喺隻手，我就喺個胸度，係咁俾我。因為有時喺屋企咧唔着衫，一抱住佢就一嘢搲落嚟。好，可以咁樣。其實佢咧都幾 slim 嘅喎，即係佢成個嗰個手環啊，咁咧其實都埋戴咗，其實佢本身個型已經好 slim 㗎啦，咁戴咗落去再撳埋咧，可以好貼手都得咯。嗯，係啊，係啊，Mandy，BB 啲指甲咧，我見阿 Cookie 咧已經剪得好密㗎啦，佢真係幾日又出㗎啲指甲，好犀利，即係證明佢，因為我呢啲咧新陳代謝已經開始差㗎啦，所以啲指甲咧好耐先剪。翻嚟 BB，咁鬼勁嘅3日到已經又長翻晒，犀利犀利。咁佢咧呢個其實頭先都提到啦，話好 slim 噶嘛，咁但係佢都可以擘大佢或者撳落去嘅。咁佢咧就如果你手圍16或以內都 OK 嘅，咁但係即係仲要掹大啲咁樣咯。咁但係我覺得呢個如果你手幼咧會好睇啲，手幼會大好睇啲，因為佢本身都係比較 slim 嘅。嗯，我自己就14cm 手圍嘅，係唔錯嘅型格之選啊，係啦，簡約。係啊，好似已經咁講啊，簡約又特別，因為又唔使點襯嗰啲咯，係啊，直接就上手啊可以。係好簡約，嗯，好貼手嘅，好貼手嘅。好呢一個啊，同埋咧佢咧呢啲位咧做咗好多層嘅電鍍，好厚嘅，所以佢保濕度好高嘅，你唔驚佢會變色咯。呢啲你勁洗手都唔會點變色㗎啦，即係你帶住洗手啊、濕水啊嗰啲都唔會點變色㗎啦。好呢一個咧好抵啫，只需要118再有折，118再有折，118再有折，好抵買。天然淡水珠啊，118再有折。係啦，尤其是夏天咧，你戴有陣時會出汗，驚佢啞色咧。呢個唔使擔心，呢個揾清水抹一抹就得㗎啦，因為佢電鍍好高。提一提大家記住戴手鐲咧，唔好正面咁樣擘大佢戴落去，因為咧會好易掹斷嘅。你記住戴手鐲咧喺側邊個手腕側邊呢度最薄嘅戴入去，然後先轉。記住喎，呢個位係最薄嘅。係啦，呢個位係最薄，打橫咁樣轉入去，咁啊最好啦。係啦，溫馨提示。好啦，就係咁啦。好，繼續。喂，介紹咧一型格戒指係咪？戒指啊，係啊，就同頭先嗰個手鐲咧好襯嘅。呢款咧係純銀嘅，純銀。哇，特別之處大家見唔見到係八角形嘅，八角形嘅一個指環嚟嘅八角形，咁佢前邊咧係做咗一個旋轉設計咧，其中一行咧係有閃石嘅，一行冇嘅咁樣咯。所以咧佢最特別嘅就係個形狀啦。芬人 hello 你好啊，好耐冇見喎。Hello， 係啊，咁啊嗱，呢個我直接帶俾大家睇啊，直接揾俾大家睇。好啊，咁樣睇多次先，八角形。咁樣嘅八角形可以 cap 一 cap 佢喎，都係咁樣。嗱，佢係純銀嘅，係啦，八角形嘅，全純銀嘅。好，帶俾大家睇。
係啦，戴咗就係咁啦，好特別嘅八角形嘅戒指。係啊，呢隻好特別啊！咦，阿 Jo 喎，hello。Hello。我等我 cap 一 cap 圖先，好。方彤好耐冇見，如果可以見面嘅，我哋可以喺將軍澳見面啊！嚟緊禮拜六日，我哋去擺市集。市集出現。我哋應該阿咪咪會跟住我哋噶啦。應該係咯。係咯，應該阿咪咪都會跟住我哋嘅。阿 B 又跟唔到我哋啦。粉粉就要留守喺屋企。好，全純銀嘅戒指，所以你見到八角形係十分之特別嘅，同埋佢一啲都唔貴㗎，好抵買呢款。係啊，如果你計純銀，係啊，佢有 layer 咁搭住咗咧，其實呢個算抵啊！仲有閃石喎，型格嘅戒指。好啦，你講下幾多錢？係呢個只需要138，再有折。係啦 ，VIP 仲有9折。係啦，只需要138再有折，呢個係全純銀，可唔可以屈㗎？屈嘅意思係可以嗱，佢全個戒，即係你嘅意思係咪因為你個指圍比較細啲啊？佢可以啊，可以啊，即係你呢度照樣可以咁樣係嗱，見我咁樣已經屈埋咗啦，係咪？係啦，係佢可以。呢個咧就係純銀嘅戒指就可以特別做到呢個效果啊！可以㗎，佢比較柔軟啲。你可以，我建議你由呢度開始屈，你咪可以再細啲咯。係啦，你啱戴嘅，你啱戴嘅，係啦。呢個你自己調校就得㗎啦。咁八角形戒指只需要138再有折，138再有折，全純銀嘅。呢個唔係租喎。係啊。哦，個名唔同咗。好似係。係啊。定係佢另外一個牙卡？定係佢買嘢係另外一個名。哦。係嘛？係啊。但好似之前都唔係。係啊。因為佢姓姜，我記得啦，係咪？啊，係啊，係啊，係。堅持啊，堅持。好。好，繼續。咁啊，不如另外嗰隻戒指咧，戒指啦，係啦，介紹埋戒指就可以施華洛出現啦。係啦。啊，呢個四葉草，等陣間仲有條頸鏈係四葉草嘅，呢個戒指係四葉草嘅。噔噔。好哇！呢個好閃嘅戒指啊！嗱，呢個咧係四葉草造型，同埋咧四葉草係呢個水晶啦。然後咧隔離咧有一啲咧橢圓形嘅都係水晶嚟，所以咧成隻都好冰冰啊！嗱，好，咁我就直接帶俾你睇，係咧，真係改咗。改咗咩？係咪？我記得好似係咪只可以改2次嘅？唔係成日。哦，即係可以成日改。但係佢唔知幾多日內。係咯，唔記得幾多日內。即係唔知幾多日內只可以改一次咁樣咯。好，嗱，呢個係後開口嘅，可以調校嘅後開口嘅戒指嚟嘅。好，咁啊，放心啊，今日2隻戒指都係可以伸縮自如嘅，係啊，開口嘅。咁啊，當然啦，梗係買純銀嗰隻好啲啦，純銀嘅柔軟度比較高啲。咁啊，另外而家呢一對咧，呢一隻，而家係一對啊。好，係我可能點解成日講錯嘅，講戒指唔知點解講一對啊，不過咁巧呢次真係一對。好，嗱，大家見到嘛？哇，超閃嘛！同埋咧，你以為佢咁多石好貴啦？我都話俾你哋知啊，呢隻只需要88蚊咋，只需要88蚊左右。住嗰個價錢。係啊，你睇下，哇！你睇下嗰啲水晶係幾咁靚，大家見唔見到啊？以為佢好貴咧，其實佢真係超值啊！呢個見唔見到大家？哇，超靚咯！嗱，有銀色同埋玫瑰金色，等我 cap 一 cap 先。係啦，好，後開口，係啦。超靚㗎係，超靚真係好，係咪超值咧？呢個價錢，我諗真係幾難喺出邊揾得到，可以
比拼一下。係啊，超級閃超啊！級閃，冇錯啊！嘣嘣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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即係如果你用88蚊嘅價錢咧，可以買到呢隻價錢，好係相當之88蚊，再有折，超88值嘅蚊再有折。好，喂，介紹第二款耳環啊，好似未介紹。哦，呢對都哇！呢相當之對真係 bling 大 bling。家真係要留意，同埋我自己好中意一對耳環。同埋呢張卡紙咧，我應該冇換過嘅，係啦，呢張卡紙咧，大家如果收過佢嘅耳環咧，又係全部好高質素㗎。嗯。好，咁啊一陣間等我可以縮近少少俾大家睇啦，因為佢而家比較曝光少少喺前面。嗱，大家咧可能而家唔係好清楚，只係見到一粒咁樣。嗯。但係咧，等陣間近鏡咧，大家都就會見到咧，佢係一個球體嚟嘅，但係咧，佢用一啲咧正方形嘅水晶，其實呢個叫做正方錐體啊，正方錐體嘅一啲水晶咧，係砌成佢一個波波咁樣嘅，咁係非常之閃。喂，其實我就形容唔到佢嗰個，我淨係知係球體嘅，但係真係相當之靚。你可唔可以好似頭先光啲咁樣嘅，定係呢邊好啲咧？呢邊可能好啲。係啊，唔係呢個點都要近 show 俾大家睇嗰個仔細位嘅，真係好靚，同埋係好仔細嘅。好，超靚啊！呢個我必買啊！好，等我而家睇緊直播嘅人咧，可能就知道呢隻手指係我成日好驚咧，啲人睇重播咧，阿 Cookie 隻手指點解咁肥嘅，咁核突嘅？所以我而家盡量想閃下隻手指，盡量見唔到。你睇直播嗰啲係肯定知係我噶啦，咁但係唔係嗰啲咧，我成日好尷尬嘅覺得。唔會啦，冇人留意你啊！嗱，大家好啦，咁啊 focus 翻喺呢個球形啊。大家見唔見到先？全部都係正方形尖嘅，即係正方錐體。哇，幾勁啊你睇！嗱，耳針喺正中勁嘅，閃啊！上緊耳針嚟嘅，可以轉耳夾啊。同埋呢一個咧，應該係阿 Cookie 咧近排係幾喜好嘅一間廠嚟嘅。佢出嘅耳環相當之有質素，相當之靚，性價比亦都相當高。咦，超級閃完之後就好閃啦，係嘛？大家其實呢個戴呢啲咧會摩登啲添啊！如果你戴鑽石咧，你要有幾大粒先可以做到咁大咁大閃上度啊？呢個唔需要計切個面啊，係啊，每一面都有反射。好 OK，到阿 Cookie 出現啦，好。上咗耳會係點嘅咧？係啦，上咗耳啦。嗱，佢係好簡單一個波波咁咯，係所以係超級易戴嘅，即係你係好易 carry 到噶。係啊。其實因為真係好多白水晶咁樣砌埋咧，你俾人嗰種感覺咧，叫做摩登啲啦，叫時尚個品味高啲咯。因為一粒鑽石咧，有好多時成日用個卡數去衡量噶嘛，大唔大粒啊？幾多卡啊？成啊！但係呢啲咧就未必啦。但係呢啲咧反而倒轉頭嚟睇啊，個款幾型喎，幾時尚喎，即係個俾人個感覺係青春啲嘅。咁當然睇你嗰個場合啦嚇，我都要戴一戴頭盔。呢個都出得大場面，我覺得。即係你去飲或者仲要宴會啊，呢個而你又唔係好中意啲吊款嘅話咧，呢啲就適合咯。都搶㗎呢個，即係好夠 bling bling 啊嘛。係啊，就係咁。同埋佢一啲都唔貴㗎。成個波，同埋佢一個波咧，你又唔使好驚佢好突出嘅，佢唔會㗎，係佢唔會㗎，佢都貼耳㗎。
好啦，就個價錢，佢係純銀耳針啦，個價錢超級抵買，只需要正價98蚊，98蚊再有折，98蚊再有折，好抵買。呢個你見到佢用咗幾多水晶咧，全部都係好閃好透亮嘅。大家咧喺呢個直播度就啱啦，因為咧真係直播先睇到佢頭先有幾閃，我咧影相係真係影唔到，即係所以網頁嗰度嗰啲相咧其實係冇實物咁靚咯，我自己覺得啊，咁所以就係你見到個真身咧，所以你話唔買點得咧？啱，因為你影呢啲咧，佢唔會有動感噶嘛，影相。係啊。好，你令我諗翻起咧，係我哋嚟緊新個網站咧，好啊。其實佢可以上載片嘅。哦，係啊。係啊。好啊。即係每一件 product 可以上載片嘅，佢不過要擺喺 YouTube 裏邊咯，跟住條 link click 入去就跳翻過去。哦，我明啊。每粒 item 都可以。係啊，係咯，唔知大家知唔知我哋6月尾就轉網頁，係啊，所以都係一樣嘅啫，都可能買嘅撳嗰啲方法有少少唔同啩，都係個版面有啲唔同手板眼見功夫嘅啫，我諗都係購物就撳。係啊，買嗰個就應該冇乜分別，冇乜分別，但係在於我就好大分別，要重新整過晒所有嘢。好，噔噔，頭先講過咧，有個4葉草頸鏈介紹俾大家㗎。好，咁樣會好啲。噔噔，色怪怪地。啊，使唔使白啲？好，唔使。唔使。係啦，大家見到啦，呢個係一個雙4葉草啊，即係2個4葉草吊飾嘅純銀頸鏈嚟嘅。呢個係純銀頸鏈嚟嘅。咁咧，佢有2個4葉草咧，一個係冰冰嘅，一個係閃鑽嚟嘅。一個咧就係一個空心嘅一個4葉草，一大一小咁樣嘅，好靚嘅咁，係啦。Cut 一 cut 頭先，不過都睇唔到啲咩。因為佢反光啊。好。好，我 show 俾大家睇先，等我擺靚少少。不過呢個咧，你可唔可以揸住呢度？哦，好啊。好。好，嗱，我入鏡，睇下先，咁樣入咧。雙重幸運，冇錯。啊，講得啱喎。草係象徵住幸運嘅。有2個4葉草就係好幸運咯。嗱，我而家咁樣定一定先，因為要 cap 圖。喂，但係佢搭住咗喎呢度。你咪整開佢咯。係咯，咁樣咯，我盡量咁樣 show 俾大家睇先。有乜嘢咧係好過帶4葉草嘅飾物啦？就係帶2個4葉草嘅飾物。係啦，好。咁啊嗱，再近多少少俾大家睇啦。我褪開少少俾大家望望，因為佢咧張卡紙銀底啊。咁樣會大家睇得清楚，2個4葉草嚟嘅，一個女空嘅4葉草。咁樣好啲喎，你咁樣 cap 都得啦，係啊。喐下喐下喐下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好。嗱，咁啊，另外睇埋閃鑽嗰邊嗰個4葉草都好仔細㗎，大家見到。成個都係上銀嘅，咁啊頸鏈尾嗰度咧都係啦，一樣寫住925啦，925，OK。咁啊有延長鏈嘅，亦都係啦，41至46 cm 嘅。長度。好啦，好似阿師咁講啦，雙重嘅幸運。喂，其實係㗎，好多我喺鋪頭啦，好多男士上嚟咧買頸鏈咧都係買4葉草嘅。因為咧買心心又好似好龐特噶嘛，咁買4葉草咧就祝佢幸運啊嘛。哦，即係追緊嘅。係啦，通常曖昧啊追緊咧佢都會，我都係介紹4葉草嘅，其實真係幾好嘅，唔會龐突，咁啊又祝人哋幸福。大家唔知啦，我哋鋪頭其實冇好多啲單身男士，多男士上嚟買嘢㗎。然後咧靜雞雞喺度睇下啦，係啊，然後又唔出聲啦，然後呢個時候我老公就會需唔需要介紹一下？好啊，係啦，跟住就會出現啦。誒蛋啊，morning。 Hello。喂，係咪出現得？係咪2片4葉草都喐得
咋？哦，佢係嗱咁樣嘅嗱，我喺後面俾你望多次，因為咧佢其實係咁樣啦，穿咗2個四葉草嘅。係啊，即係佢自己會移動咯。係啦，所以基本上咧佢係有少少重疊嘅。如果你戴嗰時，當然啦，你可以選擇佢閃石嗰喺面啦，定係鋁空嗰個喺面。係啦，OK。係啦，咁但係其實我而家靜止唔喐嘅時候咧，我就可以平排咯。係啦，如果我喐咗佢，可能佢會出。幾好喎呢個。因為我即係頭先個紙牌唔同我皮膚啊嘛，我皮膚係有得啜住佢啊嘛，咁所以就佢係而家係可以唔重疊都得嘅，係啦。Diana可以記住入貨咯，而家可以一次過寄埋俾你啊！咦係喎，諗住寄啦嘛，好似係啊，都佢等埋阿 Kathy 啲，係喎，Diana又係買咗樹喎，係喎，係啊，等緊翻啊嘛，Diana又係好多人買嗰棵樹，係啊係啊，係，所以阿 Diana你等埋棵樹就可以記得噶啦。好，係啊。係啊，咁真係喎，嗱，即係慳郵費啊嘛，一次過啊嘛。係啊，因為其實飾品嘅重量都唔會太多，所以都係嗰個銀碼 around 100蚊內都差唔多出晒可以。係咯，好啊。不過咧，我知道而家係咪用好多人用集運啊嘛，係嘛？即係如果喺住喺外國嘅話咧，越嚟越多客人就用嗰啲集運公司咯。去到再打散。唔係，我哋就係寄去個客人咧，就俾一個香港嘅地址我哋，係啦，我哋就寄去嗰度，咁然後嗰度就會可能嗰個客人由嗰度買下衫啊，呢度買下飾物啊，買購物購好多啦，全部都係寄去某個地址，然後嗰度嗰間公司就會 pack 好，然後一次過寄去外國嗰個地址咁樣咯。我諗其實呢個係咪會安全啲定咩？但我唔知佢嘅收費咯，係啊，我哋冇研究佢。如果大家如果有需要咧，我哋可以 send 嗰間公司俾你。唔知好唔好？唔知。唔知好唔好？但係我見到有兩個客都會用呢間公司寄去外國嘅，咁我哋都唔係多口，唔係多，即係都會好奇 click 入去睇下嗰間公司咯。又幾得意喎！見到而家係集運。係咯，即係好似淘寶集運咁樣咯，個業模式係一樣咯，就係不過只係寄去外國咁樣咯。咁但係又幾好咯，我對於即係覺得對於移民嘅香港人嚟講係真係一個幾好嘅服務。係啦。好。咁就價錢方面都好抵啫。嗱，全純銀啊，2個吊飾都只需要正價198蚊，198再有折，198再有折咁樣咯。係啦，198再有折，非常之抵嘅。平時一個吊飾都要差唔多價錢啦，而家2個吊飾都係198啫，就係咁啦。咦，咪醒咗咯 ！Hello， 老人家醒咗咯，而家好難見到佢瞓醒啊。喂，係咧。冇撈啊，唔俾落去啊！喂，好，繼續。好，繼續。我介紹耳環咯。耳環啦。耳環，喂，呢個 Swarovski 啊，呢個耳環都係等待咗啊，有人。不得了啦！呢個我哋嗱，呢個耳環比較大少少，等陣間仲有一個細少少嘅耳環未出場。呢個係咩耳款耳環？好，哇！呢個又係呢個牌，其實你見頭先嗰個耳環又係呢間廠嘅。好 cap 一 cap 圖先。嗰個唔係話 Cookie 近排其中係啊，好靚啊，大出咗。喂，呢個咧係 Swarovski 嚟㗎。即係佢嗰啲水晶石，你見到有顏色嗰啲咧，全部都係來自施華洛嘅水晶嚟㗎。嗱，咁你見到係嗰個蝴蝶結啦，大大地嘅蝴蝶結咧，其實佢個形狀都比較特別嘅，即係佢個線條係經過設計嘅，好立體嘅。咁有2隻顏色，一個咧就係你見到呢個 sharp 啲嘅，即係色彩繽紛啲嘅，就係藍拼粉紅色。呢個其實咧佢係幻彩色嘅嚟嘅，呢個下邊嗰啲係藍拼幻彩色咯。咁有2個顏色嘅，俾大家睇下先。好，我 show 俾大家睇，因為呢對耳環咧已經有客民問我哋嘅。好，咁我定一定先。好，2隻色。純銀耳針嗱，首先我介紹嗰個咧就係藍色配呢個幻彩藍嘅
咁大家見到咧，大量嘅絲華樂啦。嗱，針會喺中間嘅。OK，咁啊我送埋另外一個色俾大家睇先。咁另外嗰個咧就藍襯粉紅色嘅。咁睇下大家有選擇邊一隻色先啦。呢個咧會更加突出啲添啊。另外呢一隻咧，我就覺得會比較簡約一啲、華麗一啲嘅。哇！心心丸係咪閃冰冰眼啦？嗱，我點解咁講？頭先話要介紹咗先咧。咁咧，因為有客問咧，呢一對耳環可唔可以改夾啊？咁我哋咧就會而家新出咗一個叫樹脂膠夾嘅螺絲夾啊。咁係唔同介時嘅金屬夾，因為如果金屬夾改咧，佢係會見得到中間咧有條框啊，所以我哋就會入咗一隻新款嘅透明嘅夾嘅。因為呢個又唔可以改細隻嘅樹脂膠夾，因為佢比較咧大隻啲，戴完之後咧其實佢會墜啊，所以咧一定要用新款嗰隻樹脂膠透明夾螺絲夾嚟嘅，咁會更加靚啊！不過如果你中意金屬，如果中意係啦，中意金屬夾都可以嘅。即係你唔介意中間有個即係會有少少銀色顯眼咗嗰個夾咯。咁啊，各取所需啦。最緊要自己係啦，因為有陣時都會覺得金屬嗰個好似牢固一啲啊。喂，不過睇翻對耳環先，真係喂，好似下面嗰個搶眼啲，但係上面嗰個咧就簡約高貴啲。其實睇下中唔中意咁多 colour 係啦，本身。好，睇下 Cookie 想意邊一隻會突出啲？呢個就清啲咯，即係因為下邊嗰啲幻彩色其實偏向幻彩白嚟噶嘛，咁咪變咗係清啲咯個感覺。嗱，呢邊就係藍加幻彩。好啦，呢邊就係 colour 多啲嘅，色彩繽紛多啲嘅。下邊咧配粉紅，就 sharp 啲啦。咁你見到咧，成個型係好突出嘅，咁個蝴蝶結比較大翻少少咧，但係佢唔轉誇張嗰啲咯。咁不過形態個線條係好靚嘅，好立體。好，咁等我 keep 一 keep 圖先，包色啦。邊個？阿詩話包色好啊。哦，開入邊邊個啊？而家要落單包食，你識自己落單嘅，因為有陣時有啲客新嗰啲會留言噶嘛。唔係喎，你呢個裝咧可能真係有，個裝啊，係啊，有少少紅色粉紅色嗰個好似出啲喎。係啦，就係咁啦。Swarovski 嚟嘅，全部都係 Swarovski。咁啊，講翻個價錢啦，佢係純銀耳針啦，正價148，正價148，一啲都唔貴。呢啲全部嘅好多粒都係來自施華洛嘅，都只需要正價148，正價148再有折，所以係非常之抵買嘅施華洛嘅耳環。唔錯唔錯。係啦，好，繼續。介紹開施華洛就不如介紹埋條手鏈啦。介紹埋今日嘅重頭戲啦，我勁中意啊！近期因為夏天啦，都好多人開始買翻手鏈啦。好靚㗎！嗱，噔噔，哇，好重量級啊！呢個顏色係真係點能夠抗拒咧？好，等我 cap 一 cap 圖先。最緊要介紹下嗰個係叫鈴蘭花。係啦，好嗱，咁啊，你見到呢個係手工款嚟嘅，即係呢個廠其實不嬲都好受歡迎㗎啦。呢個係手工款，咁咧上邊咧有大部分嘅珠咧都係來自施華洛嘅。咁即其實應該話除咗嗰啲花唔係啦，花係佢自己廠整嘅一啲漸變色嘅花，咁佢自己製造啦，咁就唔係施華洛嚟嘅，但係其他咧都係施華洛，即係花部分唔係啦，但係其他都係。咁陣間會講解下啦。呢個係好靚啊！係啊，呢個真係相當之冰冰，好俾大家睇。重量級啊！嗱，呢一個咧，嗱呢個紫色。紫紅色咁樣啦，紫色為主嘅，咁呢個就係藍色，亦都有少少紫色啦。咁其實咧，佢咧係呢啲漸變色嘅鈴蘭花啦，
係呢個主打嘅一個主題啊。咁仲有啲心心啦，然後又有一個嗱，呢個係施華洛嘅一個水晶吊飾啦。咁呢啲珠仔咧，幻彩珠咧係施華洛嚟嘅，咁呢個心心又係施華洛嚟嘅。咁仲有呢粒珍珠都係來自施華洛嘅，係啦。嗱，呢個藍色珍珠施華洛，呢個紫色珍珠，咁所以咧係超靚嘅，俾大家睇下先。係啊，呢個要慢慢喺後面梳梳。好，我睇下先，咁樣梳啦。哇，個個都冰冰啦，係嘛？我都覺得好勁呢個。好，逐條嚟啊！首先咧，我就介紹咗紫色先啦，因為相當啲紫色多嘅 fans 喺度啊。嗱，首先施華洛嘅珍珠心心靈蘭花手鏈啊。首先睇下其中一個 signature 就係嘟嘟嘟靈蘭花。佢嗰啲花係全部漸變色㗎，係啦，係超靚嗰個顏色係。心心牌亦都布滿閃石嘅。全部都係漸變色，然後中間嗰啲珠仔又夠 bling bling 又幻彩啦，心心都係嚟自施華洛。慢慢喐俾大家睇，手圍咧適合於15.5 cm 內啊。哇！真係不得了，真係不得了，真係好似係 Ada 講不得了。阿 Gloria 都深深深啊嗱，好，另外一隻色入場。阿 Ling 係深深。喂，其實呢個幾得意㗎，我想講咧，藍色咧，佢嗰條鏈咧，好似 Tiffany 色㗎。哇，其實佢呢個藍色好靚喎。係啊，佢呢個色好靚。呢個藍色係唔係普通嘅藍色咯？我唔知點形容喎。係啊。係啦，有少少 Tiffany，但係佢又未到 Tiffany，係靚嘅，同埋加埋佢嗰個漸變色花花咧，佢又有加翻少少紫色元素落去咧，係超靚呢個色係。OK，哇，真係超級靚。唔買唔得。嗱，雖然佢話15.5 cm 內嘅，但係如果大家超過15.5咧，不妨 inbox 我哋有辦法幫到你嚟㗎。點樣幫？因為我哋有我哋好叻嘅手作人啊！你咁麻煩。係啦，我哋有好叻嘅手作人啊！頭先你 cap 咗圖未？繼續。好嗱，咁我逐個入手俾大家睇。唉，不過使唔使降低啲？等等啊！我拎開呢個。好。嗱，呢個係紫色，好多吊飾啦。嗱，哇，呢個咧好靚啊！呢個鑽石型嘅吊飾。哇！呢個好 colourful，有少少咧，我感覺好似着啲民族服裝咁啊！突然間，因為佢嗰啲色咧似係。好，我慢慢轉俾大家睇。復古味重啊！但真係相當之冰冰嘅呢個，超靚。所以呢個真係話重頭戲嘅真係。好，我帶埋個藍色俾大家睇先。大家可以比較一下啦，跟住最後就喺前面 cap 圖啊。好，等等啊！施華洛真係冇得輸呢一個設計。呢個好靚，近期咧係最靚。我諗呢個真係大家。如果要擺落購物車所想買現貨咧，就先落呢個先。係啊，真係唔係講笑啊！因為好多時上兩次有一對耳環咧，相當之多人買，翻咗2次貨都撳唔到啲人，跟住冇現貨，我好趕好急。我哋呢排成日經歷過一啲係咩咧？係揾速遞上嚟攞貨嘅人啊！係啊，真係急到咧要現貨，因為好多人唔知係咪生日啊！係好多人生日話送嘢咧，即刻攞啊！
咁所以如果要驗貨咧，就真係要撳咗先啊！好，等佢 show 多次啊！咁啊，跟住喺前面出現，因為 Cookie 想用靚啲嘅方向。係咪咁樣好啲啊？呢個都靚，因為你 cap 圖可能呢一個靚啲。係嘛？我頭先咧咬晒隻手。哦，唔緊要，跟住我再俾多條你睇一睇。好啊。因為大家都可以重新值得用多啲時間去細味呢一條咁靚嘅絲落手鏈，係咪好文質彬彬咧？我講嘢細微 ，depth 真啲。因為佢嗰啲線條。好喺前面啦，喺前面啦，咁樣。係好靚。好喺前面 model 手嘅出現。啊，等等我喐一喐個鏡頭。好得。係啦，呢個係藍色。咁咪帶埋齊一個條紫色。紫色佢係啊係。啊，紫色係啦。哇，超靚喎！咁樣好靚喎，咁樣。錫啖埋先。哇，係呢一條經過。試識我自己。經過開工。自流啦，梗係。咪係喎！如果戴上手，大家覺得邊隻色出啲啊？嗱，咁樣襯埋啦。兩個色都好靚嘅，不過我係紫色控嚟嘅。我相信阿 Gloria 一定會買紫色咯，因為阿 Gloria 係同我一樣係紫色控嚟嘅。啊，係啊！嗰日影相嗰啲都好多紫色嘅，係。咦？阿 C 係買 blue 藍色。係啦。嗱，Cookie 個皮膚都比較偏白嘅。真心。喺個鏡頭打咗燈之下，所以藍色唔係喎，我都如果呢個都突出啊。係。紫色 A 大紫色嘅，即係上面嗰個。好啦，嗱，咁呢一個咧就係超級抵買，真係超抵買，只需要正價238，正價238。因為其實呢個廠咧，佢有啲我翻查翻咧，佢有一啲冇咁。應該點講咧？冇咁多材料嘅，佢有一啲冇咁多材料，即係可能有得幾個吊飾啊咁樣嗰啲咧，你都可以喺我哋網站睇翻嘅，佢都差唔多價錢嘅啫。咁但係我就好 surprise，點解呢一款既然佢係用咗咁多材料，都只係差唔多價錢咧？咁所以變咗呢一個係抵買咗咯。呢個係238，正價238再有折。咁大家都知道，如果呢兩日落單係即刻會有優惠啦。係咩優惠咧？就係滿200蚊減15蚊先。咁啊238啦，嗱238減15。23，然後如果你係 VIP 嘅話，就即刻有9折啦。好，即係只需要200蚊07毫子啫，200蚊07毫子啫，係啦。攞呢個啱到佢，我反光我啲字我真係睇唔到呢度。佢連墜落嚟嗰啲吊鏈都係啊！哎呀，你睇得好 detail 喎，冇錯啊！我呢個想講話呢條鏈啊嘛，係啊，我頭先係啊，佢上咗漆㗎。我所以話佢嗰條鏈咧，佢好仔細嘅，好似 Tiffany blue 嗰隻色嘅，好靚㗎。所以有心，紫色都係喎，紫色佢都落咗紫色㗎。紫色係啊，呢啲好靚。有啲又好有心機嗰個人，嗰個手作。係啊，所以係襯得好好嘅，即係呢啲款係絕對係即係佢自己原創咯。所以係估中咗阿 Gloria 啦，一定係紫色。係啦，咁所以就係超靚呢個，真係唔能夠唔買啦。如果呢兩日買仲有折添，咁所以就大家記住入手啦。咁啊，咁但係如果現貨買晒都可以訂嘅咁樣咯。呢啲真係全手工啊！好，繼續，我哋係咪仲有兩件㗎？耳環同埋頭飾。哦，好啊，咁啊介紹咗頭飾先啦。頭飾之後仲有一對耳環。係啦，嗰對係細對耳環。適合翻工啊！好靚嘅嗰對好有型嘅。好嗱，今日咧有一款嘅髮圈就係大家見到啦，就全部都係珍珠，哇超抵咯！同埋即係佢用咗勁多粒珍珠，但係個價錢係超抵。Diana今日生日啦！生日快樂！生日快樂！嗱，我陣間我熬醒個 B 同你講生日快樂。佢識講咩？我熬醒個 B 同你講生日快樂。好，咁啊呢個
係啦，有粉紅色、淡粉紅，呢個係粉紅色嚟㗎，佢好淡喎，係咪？係淡粉紅，超淡嘅粉紅色，係啦。然後呢個係淺灰色，好似銀色咁啦，銀灰色啦，係啦。好啦，咁樣啦，真係好啦。18歲喎，係咪啊？18歲生日喎，大個女咯喎，18歲。好，等我收埋啲珍珠靚啲先。呢個咧，我哋曾經有一條係薄身啲嘅，我今日見到呢條，哇，勁啊，勁啊呢條！好，咁我而家 cap 圖啦，咁啊等陣。好多人同你講 Happy Birthday， Happy Birthday， 18歲。好啦，好，俾大家睇下先個近鏡。嗱，雖然好簡約，不過咧好實際嘅，因為呢個我哋公司舊時賣咧有一條幼啲噶嘛，我睇下我點可以揸得靚少少先。Mandy 要係等緊呢款啊，係啊，呢個好多人中意買之前嗰個薄身啲嘅都好多人買，我一見到呢個，咦正喎，好多 bubble 啊！兩個色，嗱灰色同埋一隻叫淡粉紅色啦，佢就真係其實真係好多手工款，因為點解咧？大家如果仔細啲睇到咧，佢係要全部大大細細咁樣穿埋咧，呢啲冇得用機織㗎，呢啲一定係用手穿㗎，所以哇真係超堅挺啊！真係我見到都哇〜唔係嘛，人手係咁穿，好正喎！呢個真係掂啊！呢個好，再俾大家睇多少少先，因為咧要用少少時間，因為 Cookie 咧要紮一紮個靚頭。咦，都係想包色啊！其實夏天音物嚟嘅，絕對係贊成大家包色。OK， 好，因為佢係好鬼抵買啊！真係抵買，包色係絕對可以接受嘅。好嗱，咁我就摘咗喺呢度，我又見到，大家又見到啦。咁佢其實好簡約嘅啫，即係你總之摘咗之後咧，就全部都係一個厚厚嘅珍珠圍住你嘅頭髮嚇，咁樣就係咁啦。佢係好厚身咁樣啦，好豐富啦。好，咁啊等我 cap 一 cap 圖先。包色。點啊？乜唔係我睇？好啦，咁啊有銀灰色啦，同埋呢個淡粉紅啦。你睇下嗱，頭先嗰對耳環係啊，介紹咗啦。介紹咗嗰對真係堅嘢啊！呢個 Swarovski 嘅蝴蝶結一定要買啊！呢款真係太靚啦。係啦，好，咁就呢個價錢超抵買，只需要咧正價59蚊啫，正價59蚊，超多粒咯，係勁多咯。只需要正價59蚊，再有折，正價59蚊，再有折，係啦，兩隻色咁樣啦。唔做髮圈，我嗱，如果當手戴手咧，我自己有啲逼咯，係啦，我會有啲逼，因為其實佢個圈咧望落去唔係太細，但係可能佢啲珍珠逼住咗啊，係啊，所以咧我會覺得有啲逼，但係你都可以試下嘅，咁樣係戴到落去嘅，咁就係咁啦，係啦，就係咁兩隻色。好啦，喂，最後一款嘅耳環啊，唔好行開啦。喂，呢個咧係真係瞓咗9點。你唔好咁殘忍啊！你係啦，呢個最後一款嘅耳環，噔噔，大家見唔見到係超特別嘅啦？細細隻，但係好特別嘅。咁佢呢個咧係一個釘，有一個釘咁樣嘅，係啦。釘型嘅，但係咧佢就做咗一個交叉型咁樣，咁佢後邊咧就係會兜翻你個耳珠嘅，即係佢會兜佢後邊圍住咗你嘅耳珠咁樣嘅，係啦。咁呢個有銀色同埋玫瑰金色兩隻色，俾大家睇下個近鏡先。好，show 俾大家望一望。係啦，13.5會好啲啊，係啊，你可以買完之後試下咯。等等先。
可能要喐一喐個鏡頭。好特別啊！呢對耳環。Hello，Rowena。Hello，我哋而家介紹最後一款啦。係啦，咁啊唔緊要，不嬲我都知你唔需要睇晒成個直播嘅，只需要支持我哋嘅。係啦，只需要臨尾一下 kick 入去落單。好，大家去望望先。交叉釘形耳環。嗱，我呢個要講多少少先，因為咧佢唔改得耳針啊，呢個，喂唔改得耳夾啊。好，嗱，剝俾大家睇先呢個。嗱，OK。嗱，大家見到啦，所以咧呢個改唔到耳夾啊，呢個。係啦，插一插俾大家睇。係啦，上緊耳針，上緊耳針，翻工相當之好啊！呢對型啊！我原本同阿仔仲喺街，特登一翻嚟就落單先。哇！你真係支持我真係真心多謝你。我哋好需要大量嘅你呢類嘅客人，極度需要。大家望下字先，兩隻色，顏色同玫瑰金色。棘翻嗰啲唔係靚嘅，係啦，細堆，翻工一物，係啦，亦都係有 pattern 嘅。其實呢個咧我都會歸類係型格款嚟嘅。好，曲奇咪戴住咗。好，咁啊，等啊，我轉個鏡頭先。係啦，好，戴住咗啦。嗱，你見到細對咁樣嘅。咁就嗱呢度有個釘啦，釘嗰個位咧就係耳針嗰個位啦，然後咧就交叉咁樣兜咗入去嘅。呢邊係玫瑰金色，係啊，好有型啊！呢邊係銀色，係啦，所以係好小巧精緻嘅，又有啲款啦，唔會誇張啦，有型啦咁啊，係啦。型格啊，呢個都真係偏入型格啲嘅呢個。係啊，好，咁我 cap 一 cap 先。因為佢啲屈兜入去咧，嗰個設計係幾好啊！兩隻色，顏色玫瑰金色，純銀耳針。係啦，就係咁。係啦，俾近鏡。呢啲1至4翻工戴最好啊！係啦。禮拜5咧，通常我都會戴一啲換味重啲嘅耳環。好，呢個都係純銀耳針啦，正價88蚊，正價88蚊，再有折，正價88蚊，再有折，兩隻顏色。呢個就轉唔到耳夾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好。咁我今日係介紹咁多啦，咁不如咧，我哋直接嚟個快嘅回憶下先。咁啊 Rowena 喺度，我叫個宵夜未食。好，咁我哋盡快啦，我哋盡快介紹完咧，等你食宵夜啦。咁啊，好，繼續啦。呢個好回憶下先嗱，呢個好春日嘅氣息嘅花圈耳環啦。好，另外就有呢個咧冇睇都真係要買，就係一個波波嚟嘅，係全部都係方形嘅水晶嚟嘅，實物係閃好多嘅一個波波嚟嘅。好，另外就呢款。阿大 Anna 話好靚，但係未睇嘅呢個耳環啦，呢個蝴蝶結啦，兩隻顏色嘅，其實呢個係幻彩嚟㗎，就係咁嘅。好，另外頭先介紹嘅交叉耳環啦，係美玲。好，然後呢個波波嘅髮圈。好，戒指方面咧。係有呢個水晶四葉草，係超 bling bling 嘅，全隻唔係全隻，係前邊啦，都係有一啲水晶喺度嘅，係啦。另外純銀一個八角形嘅戒指啊，嗱，好特別嘅八角形噶，然後佢係前邊咧係旋轉嘅，一邊有閃石嘅，係啦，好特別嘅純銀戒指。好，另外
頸鏈方面呢個咧都好靚啊！呢個彩晶嘅深深頸鏈啊，有顏色有玫瑰金色嘅，超靚啊！呢個係啦，哇，好靚嘅。好，另外咧就係有一個雙四葉草嘅頸鏈，係啦，一大一小嘅四葉草，你睇有兩個調色嘅四葉草，我而家係戴住㗎啦，兩個四葉草嘅有，係啦，純銀嘅，呢個係純銀嘅頸鏈。好啦，咁啊手鐲有一隻手鐲，呢個咧係非常之高質嘅一個淡水珠嘅手鐲，波浪手鐲，淡水珠係非常之靚嘅。好，同埋呢個真係不得了，一定要買嘅呢個手工款，一個施華洛嘅手鏈，超靚嘅鈴蘭花嘅手鏈，超靚兩個色。好啦，咁仲有冇漏啊？好似冇漏，係咪咧？好似冇漏，要漏就漏咗啦。咁樣咧，好嗱，咁頭先嘅款今日同埋聽日落單就有折上折啦，滿15蚊，係滿200蚊減15蚊，滿200蚊減15蚊，如此類推。舊有 VIP 再有9折就係咁啦。記得去官網度自助落單啦。邊度官網咧？得啦，置咗頂嗰條 link 咧，咁啊可以 click 入去啦。同埋記得睇下咧，落單之前睇下自己有冇登入喎。咁因為咧間唔時都有啲朋友仔咧唔記得登入嘅，咁啊睇下記住登入啦。因為登入咗咧先至有啲資料先至有，或者有時先計到個折俾你嘅咁樣啦。好，大家嗱，今日大日子啊！咁我 B B 就瞓咗啦。B B 真係嗌唔醒。不過放心，呢兩個 B B 先啦。係啦，呢兩個我同你唱生日歌啦嚇。OK，我哋唱咗快嘅生日歌俾你。唱埋生日歌先啦。可唔可以睇到柱像蝴蝶結咗？可以。不過唱咗生日歌先。1、2、3。Happy birthday to you。識唱一齊唱。Happy birthday to you。Happy birthday to Diana。Happy birthday to you。18歲生日快樂。生日快樂。好啦，好咁我哋睇多次嗰對係嘛？係啊，你近鏡啦。係啦，近鏡好，等等啊。嗱，靚嘢咧就不妨咧睇完又睇嘅。好，我收多次俾你睇下。好嗱，施華洛水晶嚟㗎，嗰啲有顏色嗰啲係。係啦，耳針喺正中間個蝴蝶嘅中間啊。嗱，你見到咧佢嗰個形態係設計過嘅，好立體㗎。係啦 ，OK， 放心，入手啦，真係唔會錯嘅。你見到佢呼喚緊你啊？係啦 ，OK。好，咁啊，係時間。嗱，記住喎，我哋下個禮拜六咧門市係唔開嘅，係唔開嘅，千祈唔好嚟觀塘門市啦，改去咧將軍澳、南塘澳我哋嘅市集，可以見到我哋又幫襯下，見到真人。都係咁咧，我又唔係明星，講笑嘢都係咁。然後即係買下嘢傾下偈咁樣啦。我哋下個禮拜六日係去市集，就係咁啦。唔嚟買嘢都唔緊要啊，嚟交個朋友啊！交個朋友，OK， 好啦，再見啦，拜拜各位，多謝晒各位陪咗我哋咁耐。好 ，enjoy，好，拜拜，下次見，拜拜。